美食台嘅觀眾大家好，我係李強，嚟自廣東嘅高級烹飪師。廣東人呢好擅長煮嘢，連牛奶都可以用嚟煮餸嘅。今日呢教大家一道就係嚟自順德嘅美食大良炒鮮奶。呢一道餸呢好似豆腐咁嘅口感，嫩滑而且奶香味十足。我哋準備咗3個雞蛋嘅雞蛋清，牛奶嘅份量呢就係同埋雞蛋清嘅數量差唔多。下面呢我就準備下啲雞粉，雞粉呢有少少鹽，加入去之前呢我會加少少水先溶咗佢，唔係嘅話呢好容易成嚿會化唔開嘅。嗱，我攪勻咗啲雞粉同埋鹽之後呢，加入蛋清同埋牛奶嗰度，然後攪嘅過程呢，我會加翻啲生粉水，生粉呢同埋水呢一定要攪到濃少少，咁呢可以起到嗰種凝固嘅作用。下面呢，我會將啲火腿切成細粒，仲要俾啲蝦仁。蝦仁呢同埋火腿係比較難熟，所以呢我提前過下油。好，我哋炒到差唔多就可以起鑊，擺喺啲牛奶入邊，攪勻佢。而家呢我哋開始嚟炒啲牛奶啦。鑊燒熱之後呢，我哋落油，要喺成隻鑊度。我哋落鑊之前呢，又要攪下啲牛奶，點解呢？即係入邊啲生粉呢，好容易沉底。我哋攪一下佢呢，可以等佢更加均勻，炒出嚟呢，每一啖都好嫩滑。我哋炒牛奶呢，一定要喺鑊邊度轉住嚟炒佢，咁樣炒出嚟牛奶呢會好嫩滑，而且會一塊一塊好似雪花咁嘅形狀。嗱，炒到差唔多，我哋關火。用鑊嗰啲餘溫呢，將佢整熟。呢一碟呢，滑捋捋、香噴噴嘅大良炒鮮奶就整完啦。